Hello， 歡迎收睇珠海鴻運誌頻道啊！我係主持人 Simon， 我係 Andy。今日咧，我哋嚟到咧中山坦洲嘅佳健康城啦。咁呢個3期咧，我哋有睇到，我哋從正大門入嚟咧，正對住呢個咧都係好大嘅一個寓意嚟嘅喎。係啊，呢個5個聚寶盆咧，同8條招財樹咧，含義咧係步步高升，百豐來財。係啊，幾好嘅呢個意義，非常之好。係啊，係啊，呢度生活過啊，咁樣就其實嗰個風水咧非常之好啊。係啊，因為個發展商咧都係港企嚟嘅，所以佢對呢方面咧都好講究嘅。係啊，香港人應該都比較相信呢啲嘢嘅。係啊，包括我哋呢綠化同埋你睇呢羅漢床啊，都非常有含義㗎。係啊，家有羅漢，仲成世冇憂窮。係啊，呢個含義非常之好啊。咁可以睇到啊，我哋呢度啲植物咧係多元化㗎，其實可以做到咧一年四季咧都係綠色，比較綠。係啊，綠樹成蔭啊，四季如春，真係呢種。即係一年四季都係好似春天咁啦，係嘛？植物都係比較茂盛嘅。係啊，比較多樣性咯。佢保持一年四季咧都係咁綠油油嘅。係啊。咁啊，我哋所講嘅就係天然氧吧啦，喺度散步，可以睇到咧，連啲雀仔都會中意生活喺呢一度嘅。係啊。係嘛？鳥語花香。可以睇到咧，我哋左手邊呢邊咧係一個我哋嘅兒童樂園啦。係啊，哇！呢個兒童樂園都好大啊，係啊，都非常之大，佢都分得好開嘅。呢邊係兒童樂園咧，後期嗰邊咧仲有一個散步嘅地方啦，係啊。哇！呢個項目咧，呢個花園開發商都係抌咗好大本錢去打造嘅喎。係啊，我請咗我哋香港嘅迪士尼設計大師貝爾高林呢個團隊去設計呢個地方，係啊，打造出嚟嘅。相信好多人都知道珠海嘅中信紅樹灣啦，係對標嗰邊嘅，係哦，對標我哋嗰邊嘅富人區啦，係嘛？係啊。所以話佢係成個片區嘅天花板，呢啲真係冇錯嘅。係啊，呢個咧，從我哋2017年入行開始咧，呢個項目咧一直都係被譽為坦洲排第一嘅 No.1 嚟嘅。係啊，確實係啊。係啊，而且入住環境係非常之舒服嘅，又唔會話好嘈雜啦，係嘛？呢個居住咧，其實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而且咧因為呢個係港企咧，其實佢打造嘅交通啊各方面都會咧。係以港人呢方面生活標準嚟匹配嘅。係啊，包括所有個戶型啊、裝修標準啊，仲有我哋嘅兩地牌嘅車啊，直接來往香港境內啊呢啲啊嘅交通非常之方便。係啊，佢連每日咧，佢來往港澳嘅班次咧都會特別多嘅。係啊，其他小區可能佢係得2班3班咁樣，咁我哋呢個小區咧，佢係直接有8班嘅。係啊，即係每日從朝早到晚上都有。隨時你都可以來往香港到大陸啊，大陸再翻去香港都冇問題嘅。包括咧，因為我哋好多港澳朋友咧都中意有會所啊、健身啊呢啲啊，呢度都係成個坦洲唯一一個配備咗大型會所嘅一個屋苑啦。係啊，係啊，咁可以睇到我哋而家入到呢個樓下咧，其實仲有好多呢啲設計得比較特別嘅呢啲嘢，喺我哋呢個飯會所，我哋每一棟樓樓下都有啲飯會所。有啲台凳凳啊，可以俾啲老人家平時喺散步攰咗喺度傾下偈啊。呢邊仲可以洗下手啊，小朋友。即係呢個設計真係非常之貼身啦。呢邊又有位置咧，捉下棋啊喺度，一班老人家喺度傾下偈幾好啊，係嘛？又通風呢度，又舒服，而且佢高度都會比較高，唔會話好矮。係啊，呢個層高入到嚟唔會話感覺到壓迫啦，壓迫嗰種感覺啊，係啊，非常之舒服，其實又通透。然後呢邊咧都仲有好多可以接待朋友啊，可以喺度坐休息嘅地方嘅。我哋嘅休閒區啊呢啲，所以開發商係考慮得好好嘅。佢每一棟樓樓下都會有到呢啲嘢，即係平時攞嚟散步。咁我哋再睇下我哋另外一個園區啊，呢邊咧係開發商花咗幾千萬去打造㗎啦。平時咧係好多小朋友啊、長者會喺下面食飽飯喺度散步啊。係啊，咁平時我哋食飽就唔使話去公園啦，就直接樓下就係公園啦。啊，係啊，呢個樓下就係公園啦，天然呢個氧吧啦，喺度生活嘅話。係啊。每日喺度散步，其實你諗下幾舒服啊！花花草草咩都有。嗱，由台灣嚟又望到我哋羅漢松啦。你睇咁名貴嘅樹木，佢都值得抌本，真係嘅。係啊，我哋每棟樓樓下都有2棵羅漢松㗎。其實呢啲全部都係本錢啦，而且植物比較茂盛嘅，其實打理都係非常好嘅。係啊，呢度咁多年啦，包括物業又好，交樓標準又好，成個品質都好，都係一直都係真係排第一嘅。係啊，係啊，我哋一路入到嚟，其實可以睇到地下係冇垃圾嘅，非常之乾淨。喺呢啲小區生活咧，其實我覺得環境又好，
空氣又好係嘛，又乾淨，咁生活起身咪好舒服咯。咁我哋跟住咧，我哋去睇下我哋上邊嘅示範單位啦。好啊好啊，今日睇嘅好似係靚貨。係啊，我哋有133平方同埋139平方，仲有143平方，3個戶型嘅。係啊，而且咧都係有套間嘅，幾個套間喺度嘅，非常之好，使用率又非常之高。而且咧，我哋呢個仲係樓王嚟嘅添。樓王係啊，好值得睇，好值得期待嘅啦。係啊，好，我哋而家事不宜遲，上去睇下好嘛？一齊上去睇下啦。咁我哋而家上到樓王嘅6樓啦，睇下我哋呢3個示範單位啦。係。咁佢3個示範單位嘅設計咧，都係唔一樣嘅，多元化啲嘅。哦，一個單位一種風格啊。係啊，首先睇下我哋01呢個啦，144平方，4房2廳3個洗手間嘅，係有2個套間嘅，而且可以睇到咧，佢呢個改動嘅地方咧係好多嘅，可以按照你個人喜好去改動。你如果間房細咗咧，你可以稍微揼咗一埲牆，佢可以改大啲，就好靈活咯。係啊，自己需求去改動啊。係啊，咁我哋入到門咧，佢有一道豪宅標配啦，子母嘅實木防火門啦，而且我好中意呢個鍍鉤金邊嘅呢個門。呢個檔次睇起身好高。係啊，檔次就好高，其實又靚係嘛，配埋一個多功能嘅指紋鎖，其實呢啲都係一線品牌嚟嘅。係啊。咁咧，我哋呢邊仲有一個智能面板啦，係嘛，控制全屋嘅嗰啲智能家居嘅嘢，然後嗰啲離家模式啊、回家模式啊，仲有需要咩幫手啊、呼叫管家啊，都喺呢度操作。叫電梯都得嘅，係嘛？真係方便。係啊，而且咧呢邊仲有一個呢個係我哋上邊廚房嘅冷霸啦，等下會講到個冷霸嘅一個智能系統啦。係啊係啊，係嘛？非常之人性化。我哋廚房嘅交標咧都非常之高嘅，嗱呢啲咧微波爐啊、烤箱啊呢啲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包括呢度弗蘭克嘅水龍頭啊。佢好貼身咧，幫我哋按照呢個設計，平時咧洗下廚房咧可以拉出嚟啊。然之後睇翻我哋呢啲咧，全部歐派嘅櫥櫃啊，西門子嘅3件套啊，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成個廚房咧，基本你就買翻啲碗啦，直接就可以入嚟嘅啦。係啊，廚房睇完啦，而且我哋廚房仲有2個涼霸。哦，係啊，仲有2個涼霸俾到我哋嘅。係啊，咁咧可以睇下我哋門後面咧，呢個收納空間其實都非常之大嘅。呢啲咧可以放到幾十對鞋都冇問題嘅，一排到頂嘅鞋櫃啦。呢邊仲有一排啊，呢邊都有㗎，收納空間係非常好多㗎。然後咧，呢啲全部係交付標準嚟嘅，開發商會做好晒俾你嘅。最好嘅地方咧就係呢度係現樓啦，都唔需要等㗎啦。哦，係現樓真係最好嘅啦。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咧餐下一體啦，係嘛？呢個空間非常大嘅，而且咧我哋睇到吊頂咧全部都係膠標嚟嘅。一排過嘅，佢中間唔會隔開喎。哦，咁呢個真係睇起身就好闊落啊。係啊，而且我哋係雙陽台嘅啦。首先睇下我哋呢邊餐廳位置嘅陽台啦，好唔好啊？好啊。餐廳嘅陽台咧，睇出去就頭先我哋上嚟呢個小區啦、園林啦，同埋可以睇出去入住率已經非常之高噶啦。地面咧鋪晒呢啲防滑嘅瓷磚嘅，呢啲係唔會滑嘅。咁我哋呢邊咧都係做好晒俾你噶啦，呢啲櫃、收納空間同埋洗衣機嘅位置咧。全部做好晒㗎啦，通晒水啊！係啊，就唔使我哋後期自己再去整啊。係啊，呢邊就洗衣晾晒㗎嘛，因為呢邊生活陽台，呢邊咧我睇到入住率就好高啦，對住個小區園林。咁平時咧，我哋兩邊個陽台打通佢咧，兩邊個陽台嘅玻璃打開佢，佢嘅話通風系統會非常之好啦。成個餐廳真係非常之闊，包括你睇到我哋呢邊即係中意飲酒嘅朋友啊。係啊，呢邊咧可以做成排嘅酒櫃啊，更加靚啦，係嘛？我覺得做到頂咧，一排過一個酒櫃，咁收空間又多又美觀。而且呢度都仲有2樓咁闊嘅空間俾到。係啊，中間擺個圓台咧，其實8、9個人都冇問題嘅，呢個空間咁大，因為空間夠闊落喺嗰度。係啊，所以睇下我哋嘅呢個廳啦，呢個大廳咧，我哋其實5米寬嘅一個大廳，非常空間廳，我2個街身都仲有咁闊，非常之闊啊！呢個係啊，配埋全屋嘅大金中央空調㗎，其實，哇！呢個門咧，其實咧頭先忘記講嘅，呢個係 YKK 日本進口嘅一個隔音門嚟㗎，非常之重。怪唔得我話頭先拉過嚟好重啊！係啊，呢個咧係質量非常之好嘅，隔音啦、防風啦，各方面都好，仲可以防紫外線嘅。咁我哋呢邊睇出去咧，就係一個景觀陽台啦，睇出我哋耗資幾千萬嘅打造嘅一個小區園林嘅。樓間距咧可以睇到都係非常之遠嘅，
對面睇到啦，入住率都係非常高噶啦，係嘛？隱私度啊，同埋採光啊都非常好啦，係嘛？東南朝向呢個陽台。哇！真係入嚟真係好通風喎。係啊，真係南北對流，真係呢隻戶型好啊。非常之方正啦，係嘛？戶型又好方正。咁咧，我哋呢邊咧呢啲牆體咧，到時咧佢係一個乳膠牆嚟嘅，係一個多樂士嘅冇甲醛嘅乳膠牆，全部都係幫你做好晒噶啦。咁我哋睇下第一個洗手間啦。哇！呢個洗手間真係闊咯喎！呢個洗手間係非常之大，而且地面係鋪晒防滑嘅呢啲大理石嘅，呢啲係唔會滑嘅。咁我哋呢啲咧都係一線品牌，而且仲有歐籌喺入邊嘅。你平時呢啲沐浴露啊、洗髮水全部都係放晒入邊嘅。咁我哋睇到咧，佢呢邊咧仲有一排嘅鏡櫃啦。呢鏡櫃咧收空間都非常多嘅，仲配埋我哋全智能嘅一個馬桶啊。然後最細心嘅就係佢仲有呢個洗地板嘅呢個。平時可以攞嚟沖洗啦，仲有我哋嘅暖風機啊 ，Panasonic 嘅日本進口嘅，收納空間就非常之多嘅，可以睇到咧，從呢個洗手間就睇到佢，開發商打造嘅嘢咧非常之細心，細心又用心咯，係啊，而且實用啊，主要係，哇，呢個兒童房都非常之大喎，係啊，呢個兒童房非常之大嗱，你睇到成個空間，其實我哋呢度咧可以將呢個床咧搬翻喺呢度嚟，仲有咁闊嘅空間，呢邊再做一排衣櫃啦。呢邊擺翻你仔仔嘅凳啦、學習嘅地方啦，都非常之多，係啊，都綽綽有餘㗎。係啊，咁我可以睇到啊，佢連呢邊咧，有多少少空間佢都幫你利用埋，都做好晒哦。係啊，呢邊仲有一排收納個櫃喺度㗎，空間非常之多，係嘛？咁我哋長期住喺屋企嘅居家嘅人咧。可能會有好多被啊嘢啊都要接起身，平時冇地方放嘅。喺呢度又方便咯。呢啲空間就多咗啦，係嘛？呢間咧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啦。我哋可以睇到長輩房咧，將呢個飄窗台咧全部幫你打細嘅啦。嗱，你睇到幾闊啊？擺翻一個2米嘅床都冇乜問題嘅。包括呢邊咧成排嘅衣櫃都係做好晒嘅啦。而家重點啦，可以睇翻我哋嘅主人房係嘛？係啊。主人房咧非常之方正，而且每個區域咧佢分配得好好嘅。咁咧可以睇到咧，我哋呢邊有個衣帽間啦，女主人肯定中意嘅，因為呢個收納空間非常之大。呢個真係大，等於一間房噶啦。其實呢個空間係嘛？你兩邊都可以做個 U 字形嘅櫃啦，然後中間係化妝台啦，呢啲。係啊，呢個光線又有係嘛？空間非常之大，非常之大。係啊，呢個衣帽間咧，女士冇話女士啊，男士都中意啊。我都中意啊。哇！呢個洗手間又非常之好嘅。呢個洗手間真係唔知點形容啦，真係實在太大啦！包埋浴缸啊，呢邊真係真正嘅乾濕分離浴缸都幫你做好晒啦。包括呢啲咧，全部都係國際品牌嚟嘅。我覺得豪宅咧就應該要標配呢啲係嘛，先係人生享受啊嘛。即係先係享受。連暖風機啊嗰啲佢全部都係做啊。櫃啊，包括呢啲化妝燈啦，全部幫你整好晒。佢呢啲咧收納空間都非常多嘅喎。係啊，全部幫你做好晒㗎。未開封嘅嘢你可以放喺啲下面先嘅。其實收納空間都非常多嘅，所以我覺得你豪宅嘅嘢咧，越好嘅開發商咧，佢會考慮得越細，嗰啲問題都會考慮得越細節嘅。佢會比較用心去做咯。係啊，做得會越好嘅，咁樣你居住起身會更加舒服啦，係嘛？係啊，然後咧全屋嘅咧可以睇到我哋咧。都係木地板鋪好晒嘅，但係咧佢交標咧，其實我哋大廳咧係瓷磚嚟嘅，瓷磚嚟嘅，係啊，1.5米乘70嘅一個瓷磚。瓷磚咧就方便我哋平時打理咯，係啊，因為房間咧我哋就係木地板啦，大廳我哋就係瓷磚嚟嘅。係啊，咁容易打理。係啊，咁我哋睇完第一個戶型啦，非常之吸引啦，係嘛？係啊。就跟住睇下我哋第二個戶型啦。139平方嘅4房2廳2衛啦，又係另外一種風格咯。係啊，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風格啦。咁咧可以睇到咧，我哋都係南北對流嘅，而且咧，如果房間用唔到咁多咧，佢都係可以幫你自己按照自己嘅諗法去改動啦。一樣都可以打到佢嘅。係啊，咁我呢個戶型咧就係一個輕奢風嘅一個簡約式嘅風格啦。有啲人好溫馨啊呢個。有啲人中意簡單啊嘛，唔中意話太複雜嘅，所以咧都係呢個門啦，都係非常高檔次嘅，係嘛？我哋睇下我哋呢邊咧，佢輕奢風咧，所以佢油嘅顏色咧都係一種奶油嘅顏色嚟嘅。睇起身好溫暖咯。係啊，呢櫃咧全部都係奶黃色嘅櫃啦，其實好打理嘅。其實因為佢啲全部光面漆嚟嘅。哦。係啊，佢唔係貼上去嘅。然後咧標配晒西門子嘅3件套啦，仲有洗碗機啦，同埋我哋呢邊仲有烤箱同微波爐嘅喎，全部都係膠標嚟㗎。
然後上面仲有兩個 Panasonic 嘅冷霸啦，平時喺入邊煮餸啊，就唔唔會太怕熱啦，熱咯。係啊，非常之舒服啦。包括我哋呢邊咧收納空間同樣都係有嘅。係啊，係啊，一樣都係有嘅，都係做好晒俾你嘅。一係唔做，一做咧一排到頂個櫃做晒俾你係嘛？要擺幾多係啊？係啊，絕對夠用啊！真係夠用嘅。係啊，呢邊咧可以坐低喺度換鞋啦，平時係嘛？呢個設計我都覺得好。呢邊咧啲長嘅嘢就可以放晒呢個櫃啦。其實收納空間真係非常好嘅。係啊，每一寸嘅空間佢都幫你利用起身。利用起身咯，利用晒。咁咧，我哋呢邊都係雙陽台啦，做到南北對流，係南北對流嘅。係啊，格局係非常之好嘅，而且咧空間都係一樣好大㗎啦。可以睇下我哋主陽台先啦，因為主陽台咧一樣睇出嘅景觀咧，你睇下而家下午係嘛，陽光一樣都係可以射到入嚟嘅。呢度曬曬太陽，飲杯咖啡，探下茶，非常之舒服啦，係嘛？2米寬嘅一個大陽台，環境又好又舒服，而且寧靜安靜啊！喺呢啲咁嘅居住環境咧，你入睡眠咧質量會好翻好多嘅。最主要佢呢邊綠化啊，各方面都做得好。係啊，植物比較茂盛啊，茂盛係啊，有生命力啊，睇起身係嘛？勇氣啊，翻嚟真係你都心情舒暢啲啦。係啊，咁咧可以睇到佢嘅所有用到嘅嘢咧，其實都係同木呢方面嘅元素比較多噶啦。呢個就係比較輕奢風啊，按照呢種比較簡簡單單嗰種風格。比較簡單，有好多人咧佢唔中意話太複雜。翻一日工耐係嘛，睇翻啲簡簡單單嘅顏色啊，會舒服啲嘅。咁後面咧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咧排櫃咧，全部都做好晒俾你㗎啦。排櫃全部都係幫你做好晒嘅收納空間啦。可以攞嚟收納嘅地方咧，佢全部都唔會話吝嗇嘅，係嘛，做好晒俾你。呢邊咧一排嘅櫃咧都係膠標嚟㗎啦，做埋俾你嘅。下面呢度咧放個洗衣機嘅位置啦，上面就可以曬衫啦。到時呢個洗手盤咧。平時有啲內衣褲可以喺度洗下啦，係嘛？咁呢邊就洗衣晾曬咯，嗰邊主陽台咧就平時去飲下茶啊嗰啲啊，係啊，同啲朋友係啊，食煙仔都得啦嗰邊係嘛？咁咧，我個人覺得呢個咧洗手間可能有啲特別，因為咧你會發現咧，佢除咗馬桶之外咧，呢邊仲有個尿兜嘅。哦，係啊，因為咁樣呢個都係膠標喎，膠標嚟㗎，而且會乾淨好多啦。因為女士咧可能會比較敏感嘅，男士喺呢邊上，女士喺呢邊用咧，咁會好翻好多。咁我睇下呢入邊個空間咧係非常之大㗎啦。然後咧歐槽咧都係佢膠標嚟嘅，做好埋俾你。暖風機都係膠標嚟㗎。咁咧每間房你睇下，可以做到收納嘅地方咧，全部都幫你做好晒嘅。哇！呢啲收納空間其實我覺得真係有啲多得滯啦，你見到？係啊，反正我冇咁多嘢擺。係啊，我覺得真係收納空間有啲多啦。睇翻呢邊客房啦，成個客房咧個空間啊，頭先講到嘅都係呢個飄窗台咧，全部幫你打好晒，做到成排衣櫃，而且咧我哋呢邊一打開咧係成個小區嘅園廊啊，非常之舒服嘅。一朝早起身咧睇下呢個景觀咧，真係好舒服嘅。好啦，咁我哋就要睇翻呢個，睇下呢個啦，呢個細啲嘅客房，咁咧飄台咧佢幫你剝咗嘅，然後幫你做咗一個書台喺度嘅，書台喺嗰度，小朋友讀書咧可以呢度，因為有光線啊嘛，佢光線係會射到入嚟，咁就唔會黑啦，係嘛，再喺度寫。然後咧全屋嘅嗰啲衣櫃啊、空調啊都係做好晒俾你嘅，3B 落床位完全冇問題嘅。係啊。哦，呢間就一定係公主房啦，公主房啦，係嘛？粉粉紅紅嗱，一樣都係飄窗台呢邊咧做咗個書凳，因為我哋樓近佢夠闊咧，所以你睇到一拉開咧個採光係一啲問題都冇嘅。同樣都係個櫃咧同埋空調咧，全屋都係幫你做好晒嘅啦。啊，呢間一定公主係中意嘅啦，粉粉紅紅。咁我哋嚟到我哋主人房啦，你有睇到全部都係用木做嘅。用木嘅係啊。啲人覺得可能會覺得好低檔啦，好低好 cheap 啦，係嘛？係。但係咧呢啲全部實木嚟嘅。實木嚟嘅。係其實佢啲質量係非常好嘅。只不過呢種風格睇個人接受咯。係啊，簡單舒服。首先睇下洗手間啦。洗手間咧佢係都係一樣啦，膠標係檔次係非常高嘅，配埋全智能馬桶啦，係嘛？佢呢個咧。仲有埋遙控嘅，其實非常之好嘅。咁咧啲櫃咧，全部都幫你做好晒㗎啦。又大。呢啲收納空間真係多得。收納空間好多，然後暖風機都係膠標嚟㗎啦。呢邊仲有一排 U7字形嘅一個衣櫃啦。衣櫃。係啊，收納空間都唔細嘅，上面可以放啲衫掛喺度，下面可以摺被啊，同埋平時着得少嘅都係摺起身。係啊。係啊，上面都可以仲可以放嘢嘅，好多地方嘅其實。
非常之多啊。係啊，1米8嘅大床啦，三邊落床位完全都空間仲有咁多。係啊，你睇呢邊飄台一樣幫你打，打到晒㗎啦。打好晒嘅，然後呢邊咧就種埋一排嘅化妝台俾你啦。呢個化妝台嘅設計係啊，可以收埋啲嘢啊嘛。可以收埋又可以打開啊，幾靈活。係，一般都係男士中意收埋私家錢啊。咁就冇俾人哋知道啦。係啊，佢收納空間咧非常之多嘅，其實咁咧呢個戶型咧就係一個輕奢風㗎啦，係嘛？有啲人覺得可能有木係嘅嘢，黃色嘅淡淡地，唔一定個個人都中意，但係有啲人可能平時嘅生活時間咧比較緊張嘅人咧，精神可能壓力大嗰啲人咧，呢種嘅翻到屋企好舒服嘅。係啊，呢種色調會比較暖，係啊，俾人哋容易放鬆啲。係啊，咁我哋跟住睇下最後一個戶型啦，好嘛？我哋嘅03戶型咧，其實都非常之靚嘅，係嘛？03戶型咧有個特色啦，入嚟呢度咧都係全贈送㗎啦，而且咧我哋連呢個咧，呢個係防火門嚟嘅啫喎。佢都係幫你鍍埋金邊啦，實木嘅，呢個質量非常之好嘅。連個防火門都落咗重本。呢度送咗差唔多9個平方係俾你嘅，自己屋企用啊，獨門獨戶㗎啦，可以稱為入到嚟咧都係一個實木嘅指紋鎖啦。哦，我哋再睇下呢個先，係133平方嘅3+1房啊，兩個洗手間兩個廳嘅。然後咧佢都係可以做南北對流嘅，而且可以改嘅地方咧都係非常之多嘅。呢個實木嘅防火門啦，就係膠標都係同頭先一樣啦。都係我個人比較喜歡嘅一個包金邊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歐式嘅啦。哇！呢個有中西結合嘅歐式啦，係嘛？呢個真係適合大家庭幫手喺呢度煮飯。係啊，你諗下呢邊咧酒櫃啊呢啲嘢，全部都係，呢個設計其實幾好嘅，冰箱位置幫你預留埋，全部都係實木咁包晒入去㗎啦。隱藏式嘅添，全部係啊。係啊，咁我哋睇到咧呢啲烤箱啊、微波爐啊，呢啲全部都係膠標嚟嘅，做好晒。而且我哋呢邊咧有成片嘅窗，採光係非常好嘅。係啊，呢邊咧我哋切下餸啊，係嘛？係啊，呢邊咧就可以攞嚟煮下西餐啊嗰啲嘢。係啊，其實講幾好，我覺得幾中意呢個中島台，夠晒大，可以一家人一齊煮飯。係啊，其實比較溫馨。收納空間又多，其實呢啲地方佢全部都係收納空間嚟嘅。係啊，哇！呢啲中島台呢啲非常之好。係啊，而且我哋其實入門咧，我哋仲有一個細嘅生活用台。係啊，入門呢度咧，我哋仲有個生活用台啦。嗱，同樣咧呢度咧，全部幫你一排到頂嘅櫃啊！一排到頂嘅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生活用台啦。哇，做晒成排櫃嘅呢度嘢。嗱，可以睇到成排櫃，全部幫你做好晒噶啦，一大排全部過嚟都係有嘅啦。再睇翻我哋呢邊咧，呢邊仲有一個收納空間。呢個咧就係女主人專用噶啦。名貴嘅包包啊、鞋啊，全部喺呢度，然後到時可以上鎖嘅。其他人入唔到去嘅。其他人入唔到。係啊，呢個幾好嘅其實。咁咧，中島台咧呢個個人喜歡啦。然後咧，我睇到全屋都係大金嘅中央空調，都係膠標嚟嘅。係。咁可以睇到咧，歐式呢個感覺咧，其實全部都係紅色嘅、深色嘅元素比較多嘅，係嘛？有啲人比較中意呢種顏色咧，就好中意呢個戶型噶啦。呢一大排嘅收納空間咧，好適合嗰啲中意收藏嗰啲其他收藏品啊咩啊。有啲人中意聽歌咧，係嘛？中意呢種風格嘅人都中意聽嗰啲大碟嘅歌啊，嗰啲歐式嘅歌啊，係嘛？可以喺度飲下紅酒啊，吔支雪茄。佢又屬於呢邊咧，就睇下我哋頭先正大門入嚟呢個小區園林啦。可以睇到咧，而家係綠色嘅植物咧，非常之茂盛嘅。非常之靚，樓間距又非常遠。個樓間距夠遠咧，唔會影響到。佢連呢個大陽台嘅空間都唔浪費喎。你可以睇到我哋呢個真係深度好深。好深啊，60公分嘅。非常之深。係啊，你可以放到平時生活上咧好多嗰啲雜碎嘢都可以放晒喺度先啦，係嘛？而且呢個陽台嘅空間又大啦，係嘛？麻雀台都放得落。咁我睇到咧，佢呢個咧地面咧。都係一個實木嘅地面嚟嘅，但係膠標其實都係瓷磚嚟嘅。都係瓷磚，係啊。如果覺得呢個風格好，到時都可以改嘅。都係同樣方便我哋日後打理咯。係啊，打理會好啲嘅。咁我哋睇到咧，呢啲牆布到時都係乳膠牆嚟嘅，都唔係話呢啲貼牆布嘅，都係自己可以按照自己風格中意去做咯。我哋睇下我哋第一間房。呢間咧其實我哋作為長輩房嚟用啊。
同樣呢一排咧長輩嘅衫哇！啲衣櫃幫你做好晒係嘛？而且你真係睇到我哋呢個深度真係好誇張，真係好誇張，我成隻手都入晒去啦啊！同樣都係飄窗台，全部幫你 book 晒嘅啦啊！成個空間感非常之好，非常之大啊！而且全部都係同樣我哋大間嘅空調啊，全部幫係做好晒嘅啦啊！係啊，我覺得咧，其實仲有一個地方可以改善下嘅。其實呢個地方咧，你睇下呢度突咗出嚟。係。我哋呢邊咧，其實可以做翻個櫃啊，收納櫃。又可以做到一排平時唔用嘅集埋佢啫咩？係啊，呢邊都可以做到個櫃啦，咁啊仲加好啊！咁我哋睇下呢個洗手間咧，呢個洗手間咧，可能呢個戶型會稍微細啲啊，呢個洗手間就緊湊啲啦。然後咧都係配埋智能馬桶噶啦，收納空間都係非常多嘅，但係該有嘅嘢咧一樣都冇少嘅，暖風機啊嗰啲全部都有嘅。呢啲收納櫃咧依然都係做好晒俾你噶啦。然後咧其實咧細節佢整得真係非常之好。係啊，呢邊仲有一個一面採光嘅一個兒童房啦。呢間咧我哋作為兒童房咯，其實而家佢咁擺咧張床有啲細咯。其實我哋可以移出少少嘅啊，因為呢個空間其實係足夠嘅，加埋個衣櫃啊同埋書台喺呢度咧都唔會好壓抑啊。咁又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啦，係嘛？主人房咧呢邊係做咗一排嘅櫃噶啦，呢個 U 字型嘅收納空間咧都係獨立出嚟㗎。係啊，都係非常之好噶啦。然後咧呢邊個洗手間又係非常之大嘅，呢邊咧有個灶台咧係送俾你噶啦，係冇計入房引證嘅。然後呢邊嘅收納空間，哇，好似嗰啲明星嘅化妝間咁樣，你覺唔覺得？有嗰種 feel 啊！係啊，呢邊係乾濕分離嘅，我哋可以踎塔啦，你太太去旁邊沖涼啦，係嘛？完全唔影響嘅呢個。啊，呢個主人房，歐式風格。係啊，咁我哋呢個床咧就唔止1.8米啊，2米寬嘅大床。有2米啦。三邊落床咧，嗰邊仲預留咗咁闊嘅空間。同樣都係望出去我哋成個小區園林採光，一啲問題都冇嘅啊！佢整塊玻璃嘅採光咧，其實採光面好大嘅。平時我哋將窗簾打開嘅話，朝頭早一早咧，陽光就會射入嚟噶啦，非常之舒服啦，係嘛？係啊，係啊。今日我哋睇呢三戶型咧，其實我覺得各有千秋啦，係嘛？每個戶型咧都有佢好嘅地方啦。而且我哋呢邊咧，佢所有戶型咧，即係頭先你介紹到話，我哋好多可以改啊嘛。係啊，按照自己嘅喜好啦，係嘛？中意嘅風格去改啦，係嘛？所以呢幾隻戶型真係好靈活咯。係啊，自由發揮。係啊，咁我哋戶型睇完啦，不如我哋再落去下面再睇一眼下面啦，好唔好啊？哦，即係個園林係啊，園林頭先我哋上面其實仲有一個好靚嘅一個標誌性嘅嘢，我哋冇上到去嘅。好啊，咁我哋一齊落去睇下咯。好，我哋落去睇下。好啊 ，Andy 啊，我哋真係忍唔住收尾都要嚟呢個小區園林再嚟睇一次。呢個環境真係太舒服啦。係啊，我哋咧平時喺度街景呢度生活咧，我覺得小區園林咧係必不可少嘅。係啊，平時肯定會攞嚟散步啊，呼吸下新鮮空氣噶嘛，係嘛？係啊，咁既然選擇話喺呢邊置業咧，咁肯定要揀個環境好㗎，同埋交樓啊、品質啊各方面都係要求要好啲嘅咯。肯定啦，畢竟咧呢度咧係要2萬蚊左右1平方啦，係嘛？係單價放喺度，但係我覺得咧係值嘅，因為生活呢方面咧，我覺得你花少少錢咧，可以住到一套咁舒服嘅小區，環境又好啦，配套又好啦，係嘛？係啊。然後咧，交通又方便。而且我哋話平時購物咧，去山姆都好方便。直線距離1公里，1公里。其實我哋行路都去到。係啊。去山姆嘅話，淨係行路就得㗎啦。但係唔使喺呢邊咧，99蚊就可以送貨上門㗎啦。係啊，送貨上門。方便嘅咯。係啊。今日咧，我哋其實咧介紹咗呢3戶型咧，我個人都係覺得3戶型都有各有千秋，非常之好嘅。係，我個人都係非常之中意嘅。係啊，樓王呢個咧其實真係唔錯嘅。樓王呢邊咧，無論係交標啦，同埋品質啦，其實真係話非常之高，非常之高，包括晒成個屋苑都係 number one 嘅咯。所以對表豪宅咧，其實呢個係非常之好嘅，係嘛？係啊，係啊。咁咧今日時間差唔多咧，我哋視頻上方咧有我哋嘅聯繫方式啦，係嘛？係。可以通過視頻上方嘅電話咧，可以加我哋 WhatsApp 或者微信啦，或者直接打電話俾我哋都 OK 嘅。我哋會整理好晒所有資料咧，詳細啲嘅發俾大家去睇下先嘅。係啊，係啊。係啊，如果需要實地考察嘅，我哋都有專車去到香港境內啦，接大家過嚟呢邊咧，親臨下呢個環境係如何舒服嘅，係嘛？咁咧差唔多啦，我哋下期咧再見啦，好唔好？好啊，好啊，好啊。好，咁我哋下期再見咯。好，拜拜。拜拜。